你睇，其實觀眾咧都好欣賞你才華。咁我哋問下 Freeze 同埋胡林啊，你哋又欣賞佢啲乜嘢咧？紅啦，紅咩？係啊，即係乜嘢係紅？今日佢黑色喎，邊度係紅？紫色。即係睇佢即係好似唔係太正經咁樣咧，成日都好即係正經啊！我發覺女士好中意呢樣嘢咁樣咧，但係佢其實好有詩意同埋古好畫少咁一畫咁，內涵咯又。係啦，好有內涵啊，內其實涵佢又知鹹，同埋即係佢有陣時雖然係九唔搭八，但係佢有文有路嘅喎，做嘢係好欣賞佢呢樣嘢。我覺得佢好聰明啦，好識得去掩蓋住自己嗰啲感性啊。即係你覺得佢冇錯，係啊。咁胡林咧，你又覺得佢？喂，你哋都掩蓋自己啲性感啊！有才華其實已經好足夠咯，同埋係啊，心地好加有才華喎。心地又好啊，係啊所以其實一般嘅女士都會好中意咁樣，所以佢好九唔搭八啊。九唔搭八其實 OK 㗎，咁但係頭先其實我哋嚟㗎嘛。係咯，問題嗰陣時已經好認真啦，我聽講。係嘛？又有同情心，心地又好，跟住又有才華，又靚仔啊！又靚仔，又靚仔，呢個最重要呢個講嘢又可以有，減低呢個程度，係啊因為有調皮嘅一面，又有正經嘅一面，即係令到大家都非常中意佢。有甩皮哇！嘅大家將佢捧到上天咁樣咯通常咁樣會即係令到身邊嘅人好開心啊嘛。係啊。喎。我覺得佢令到人又愛又恨喎，即係無厘頭即係講乜，但係我其實哎呀好中意佢喎係咪啊？咁有才你華啦，慳啲啊你！係啊，為咗咩啊？我冇講過啲咩啊唔緊要啦，為咗演示喂慳啲佢係真使啊係有才華，咁慳啲使啊係咪有啲啲嘢要表演俾大家睇。係咪要表演一啲嘢？快啲表演啦，畢竟表演啊！畢竟唱歌畢竟你要啊要表現你自己的才華。仲有就才華可以啊！誒去咗第二個大劇咗。第八台嚟啦！我知你好有才華。好多人坐咗喺度好耐，大家都好想聽你唱歌。俾啲掌聲舉牌。我哋舉牌揮動㗎啦喎，今次。整得上嚟啊！有冇聽過呢隻？有冇唱過？都扮頭。是日似風飛，時鐘的錶板上留着每日，仍願意去說，仍依依想念你，仍懷念着當我吻共你一起，唔係你，時日再不會飛返，曾讓心中火焰隨着冷淡，但我覺察到，如今的你是經已重在我心間，永不想你。曾話下不愛你，但前事至今總未忘盡。仍是會想起，永不想你。曾話下不再愛，但留在我的心裏，仍是當天的你。三個女人一個去，今日 last 第二集，咁啊，其實好唔捨得你哋，希望有機會再見。時日似風飛，時鐘的錶板上留着每日，仍願意去說，仍依依想念你，仍懷念着當我曾共你一起，時日再不會飛返，曾讓心中火焰隨着冷淡，但我覺察到，如今的你是經已重在我心間，永不想起，
曾話不愛你，但前事至今總未忘盡，仍是會想起，永不想你。曾話不再愛，但留在我的心裏面，仍是當天的你。多謝。你好靚仔啊！你唱歌好好聽啊！哇，喊！Thank you。永不想你，曾話不愛你，但前事至今總未忘盡，仍是會想起，永不想你。曾話不再愛，但留在我的心裏面，仍是當天的你。多謝。Thank you。真係好開心可以見到阿聰哥另一面，唱得非常好，係咪啊？好感性嘅一面，好有感情係嘛 ？Very good 啊！咦，但點解你有淚光嘅頭先嚇？頭先 cut 啊，都俾你感動到嘅。係。我見到嗰位婆婆咧，佢頭先你唱歌咧，係佢眯埋眼喺度。去欣賞，好陶醉你歌裏面嘅歌詞。唔係啊，佢真係，我睇到佢有好 sweet、好冧咁樣㗎。係咩？諗起後生搞咩？聰哥，其實你首歌係講啲咩嘅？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咁加上係永遠都唔想再見到你。唔係，其實係話就話唔想，其實因為我哋節目都就完，但係其實喺個心裏邊都係，其實永遠。其實我都係想永遠有呢個節目同埋一班咁可愛嘅觀眾，而啲 Freeze 都有淚光啊！係啊，係啊，佢哋望住你，其實大家好少見到你咁認真嘅，真係好笑啊！係咩？係，我諗佢哋想見多啲啊！我哋心入邊真係有好多問題咧。有咩問題？好想問你啊！係咩？亦都好想更加了解你心入邊諗緊啲乜嘢。諗緊去邊度食嘢咯。係咯，所以我哋而家咧就食下嘢先。咁下一集我哋會繼續同阿聰哥傾下偈啊！拜拜。